Easy, easy. Easy, easy. easy. Monsieur 你哋聽緊嘅係二三四 channel，我係鄭京基，而我做嘅嘢就係消防員、啊， 咁啊，上次就講咗呢個文革五十，又未到，未到，好撚詳細。<到><了>最後我哋得翻五分鐘講今日嘅主題嘅啫喎，<laughs> 大佬<哥>。呢個咪故事嘅安排咯，係嘛 <laughs> <嗎>？唔係啊,啊，因為啱講開 A V 咧，<laughs> 你, <laughs> 你要講埋落去。唔係啊，因為你知道我有呢個撈電影台咧，我而家對電影嗰方面咧。 真係有錯就要開多個電影節目，真係有錯藝嘅。你要另外開多個電影節目咯。m o v i movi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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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嘛。唔係，我要我唔係話要開電影節目。開啊喂！我開電影節目咧，嗰個我又執嗰個冰箱真係執到流血。係啊，係得㗎啦。因為我嚟做節目之前咧，我睇呢個撈電影台咧，有一出色毛。色毛係唔使撈嗰度睇㗎，你喺 YouTube 嗰度有。色毛啊，係嘛？我唔好理啦，總之我 YouTube 我唔睇啊色毛。呢出戲我真係話俾你聽，真係食得，真係。 十大推介啊！跟住港产片嚟噶，港产片系因为我 check 到诶艾美莉啊个女主角艾美琪啊 Amy 啊，哇好耐噶咯，诶二零零六年咁样拍嘅，跟住就拍完之后咧，摆咗仓底咧，就七八年先上嘅，咁就上咧就上咗两日，就几间戏院做嘅啫，有冇露点啊？系你听我讲埋先。 夾埋咁多日嘅入场人数咧，<是>就系一百个人，勁劲，甚至乎有啲嘅场咧系有即系大概三至五个人睇嘅啫，嚇咁<是>、啊、出戏咧。 誒，嗱有網上啲人就話咧，喺戲院係有露點嘅，但係可能撈播嗰陣時就 cut 咗。哦，唔出奇，你 YouTube 揾翻。因為佢嗰啲女咧，就真係見大波嘅。係。見大波好多。收費嘅台先至可以好多明星做喎，又嘈查你啊，又嗰個咁膽嚟㗎啦！刑軍成日嘈嗰個邊個啊？成日鬧嗰個邊個？嗰個咩啊？誒。刑軍嗰陣時咪成日串嗰個咩死啦？誒，周柏豪。周柏豪啦。周柏豪啊，嗰都有㗎喎。 系啊，好細個咯佢嗰時。係啊，好細個就啱啱出嚟嘅咋，我諗係啱啱出道嘅咋。哇，呢出係真係 gap 到啊！即係劇情，個劇情簡直係小喇叭。嗰啲演員，即係簡直你睇完之後吐血㗎。咁嗰幾條女除咗有個波之外，我見唔到任任何嘢。嚇嘈炸你，見鹹濕個樣。 胆嚟噶咯，佢做咗即系见咸湿，哇咸到不得了。度佢真系好咸湿噶喎，系咁喺度抄噶喎，哇！呢出戏真系我唔系话想介绍个剧情，因为你千祈唔好问我剧情，我真系唔知佢啱乜。你都睇晒，我睇晒，我为咗今日做节目想讲咗。咁我俾一节你讲，唔系即系十五头十五分钟，我真系顶唔住系，跟住我夹硬睇落去，哇，真系顶唔住你，哇，真系顶唔住。修练紧你，即系嚟。如果有啲人咧会话咧，呢套系沟片。 我真系想我沟你老尾啊！真系，哇，真系烂片，系烂中之霸，系烂，好似话听讲话咧，系拍完之后咧都唔知点出，真系唔知点出街。跟住咧系补拍咗另一拍，a 夹硬剪埋佢啊，救唔到，救唔到冇得救噶。佢应该玩阿黄家卫，播放室，即系真系你由你要由头剪到乱晒，跟住求 Q 其搏埋一模一样。 係亂到不得了，即係垃圾到不得，非常即係我哋啲網友最中意睇鹹片嘅，即係依套啱晒嚟啦。佢、嗯、即係幾條女咧，又打有有一幕咧，<是>兩條女又打搏繩，係咁打個波嘅啫。係咁、哦、<laughs> 一拳一拳揈落個波度，你冇乜嘢搞噶啦。哇！即係爛到不得了，真係。 極度推介，你係電影冰箱，快啲講啊！好啊，真係冇，即係<用>堅決要講，唔使啦！哇，垃圾到不得了，唉、哎，真係冇辦法，我真係一定要推介。我諗翻起嗰陣時，當年我哋僆仔嗰個時候，<laughs> 有一套又係，即係又係好似得零星嘅票房，兩日都唔夠就落畫。嗰陣時就係老振順嘅一套戲。 就叫做天王巨星，好似系嘛？如果唔係等真神咯，系啊，擔正嘅都好似係天王巨星。因為有啲應該知嘅，有啲係基督教拍嘅，有出。嗰有啦咩？嗰陣時未有嘅有出係黎姿，我記得香港票房紀錄最低紀錄保持者，應該比出色無係已經係破咗啦。我諗之前一定係佢，係有我記得係有黎姿嘅，係又係得個千零二千蚊票房咁上下嘅，真係冇得頂嘅呢啲綜藝。 因為咧呢出戲咧識模咧，因為我即刻上去維基 check 翻啲料咧，實在忍受唔住上維基睇睇啊！即係冇辦法，即係香港景氣都有有有人講，好多人講嘅出戲都即係堅到人講，話係一個澳門嘅賭場嘅大佬出資拍嘅，咁好、哦、明顯出資拍得，梗係想食女嘅啫，<殺>但係<是>食女使下啲錢，即係。 你求你即係你想食女去使下啲錢嘅，其實你係唔需要拍出嚟噶嘛，你擺部機度做樣咪得咯，都係都得嘅。係咪？你真係無需要咁樣嘥<对>電又嘥，唔係要洗乾淨啲錢啊嘛，洗黑錢啊嘛。但哎你洗唔到、啊，而家係洗緊咗喎啲錢。嗱，使條女啊，七萬。 呢條女咧二百萬，我咪使咯。咁你咪使咗啲錢啫嘛，你唔係使咗啲黑錢啊嘛。使咗，即係你話你將啲錢拎去拍出戲，出去變咗個票房，你收翻就係使黑錢。乾淨。但係你係使咗啲錢去拍出去冇票房冇錯，收翻千幾蚊咁樣，屌嗱，幽靈票房都唔係呢個好就同商業住，緊調查科住好傾。 我懷你使一錢，我唔係使一錢，我係使晒啲錢啊！而家冇撚晒錢添，吹 <laughs> 啊！拉我一份，唔係 <laughs> 啊！我而家冇窮窮到窿啊！啊，入正題、哎、啊！唉，真係我唔想再講色毛，都係色毛啦，都係一樣色毛啊！佢嗰 <laughs> <laughs> 個都係色毛，<laughs> 都係色毛。 我哋講聲無咯。由於上個禮拜嘅五十週年六誒呢個文格，咧，未進興係上個禮拜太過詳盡咁描述咗，就有呢部分我哋係冇描述到嘅。啊、因為我哋做完嗰集之後，你見到國、啊、我哋開咗兩個會啦，已經同埋海外啊都好多啲誒文革嗰啲資料擺翻上去 Facebook，擺翻上網。同埋就提到我哋上次講嘅聖經嗰本聖經，係啦係啦，提到好多嘢啦，包括我哋講咗將來嘅聖經，嗯、我哋冇翻講翻歷史嗰本聖經。唔係、嗯嗯，而我哋亦都。 都喺上一个礼拜到，今个礼拜连环开咗三晚会通宵，就为咗今集节目。系边个开啊？我追得。系啊，所以交俾你哋讲呢个。系，因为上次咧，我哋就即系提过，诶，无语录，无语录，即系圣经嘅前传。系。咁啊，我哋俾呢个死海古卷系再早。点解系呢个前传咧？嗱，大家唔好问我。 大家去翻去睇咗《Interstellar》呢套戲先、啊，你就明，你就明點解《無語錄》係前傳，嗯、就係啲時間空間摺疊嘅問題啊！嚇，冇複雜，嗯、當年呢啲物理如果唔係點開幾萬回啫？當年咧就有本《無語錄》，就掟咗上去，係啦 <laughs> <的>，跟住就喺個蟲洞嗰度，係啦，出翻嚟，係啦。 咁就時空就錯亂咗啦。冇錯。跟住嗰本出翻嚟嗰本咧，就落咗喺一個叫做耶穌嘅手嗰度。冇錯。咁跟住佢又用呢本無語錄咧，就寫一本聖經。係啦<錯>。所以無語錄其實就係聖經嘅前傳嚟嘅。冇錯。而且咧，聖經咧係真係借題發揮啦。係啦<錯>。即《為無語錄咧得八十八十條嘅啫。同埋無語錄係中文寫，<laughs> 耶穌係唔識睇中文，佢 <laughs> <laughs> 就以為嗰啲係。 希伯來文，咁就以為希伯來文，咁啊估下估，下，咁佢寫咗一本好厚嘅聖經，係啦，佢估下估下，估下，佢又參加咗小弟嗰個編劇訓練班咧，咁啊編下編下，八千字，就編咗八本書咁樣，咁啊所以 OK 嘅。嗱咁啊無語錄裏邊咧，咁啊，我哋就睇晒啦，絕對係有一個最最我諗大家最容易記嘅，最容易入腦嘅就係。 但系永远都啱嘅，你作为一个领导人讲嘅句说话，无论你实际你做唔做到，就系第四十九章，嗯，好简单，嗯，四个字，一个感叹，唔系四个字，一个感叹好，嗯，人民万岁，系 yes，嗱呢个系主题嚟嘅，呢个主题，佢晾喺中间大约嘅位置，嗯。 等你由一等你哋开始睇睇下，觉得悶唔系好唔系好似唔系好。 咁樣，係跟住即係人民萬歲，人民萬歲，唉熟晒！嗱，我亦都睇我睇咗好多次啦，《毛與露》，係咪？咁我就剪輯咗一啲出嚟嘅，咁啊大家即係記住咯，記住。如果你萬一喺香港見到領導人，即係當然冇可或者你喺香港見到毛澤東咧，都可以講嘅。即係除非你係一個水馬啦，如果唔係，你冇可能見到領領導人噶嘛。嗱。 有有幾句其實耳熟能詳嘅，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啦。嗱，我又唔知句原來係毛澤東出出自毛澤東嘅呢句嘢本就係佢個古人都唔撚識嘅呢句嘢。梗係啦，梗係啦嚇。咁啊嗱，呢句咧又係啦。嗱，同你用同誒誒花生講又得啦，同嗰啲黃師又講又得，藍師又得嘅。一切反動派都是紙老虎，係係嘛？總之反動派就係冇撚用，嗯，撚使驚佢哋。 系啦，忍住先。嗱，調翻轉頭啦，反動派都係噶，即係你嘅反動派，個 <laughs> 反動派嘅反動派即係你自己啦。係啦<錯>，佢都會話反動派都係紙老虎，其實就係任何嘅鬥爭咧。你企邊邊？你都係紙老虎嚟嘅。係。係啦，你企邊邊？對面嗰個就係紙老虎。冇錯。<laughs> 你燒自己定係燒人哋？你睇對面係紙老虎，對面睇你都係紙老虎。 跟住，如果你想话喂阿毛生唔系喎，你又话对面小老虎，爹我烧着咗嘅，系啦系啦，嗱我冇讲错噶，啊嗱，呢个说话系佢讲嘅时候，咁你咪烧着咯。因为咧，你明唔明啊？点解咧？因为你对面嗰个小老虎啊嘛，啊你而家烧着咗啊嘛，你跳过去咧，佢都会烧着嘅。系啦系啦，所以句呢句咧，揽炒其实暗哑底就。 滥炒，所以呢句呢，你喺黄师弟嘅阵营，你同蓝师弟讲都得，你都系纸老虎。系蓝师弟又都可同黄师弟讲，你系纸老虎。大家斗马嘅时候呢，就话你系纸老虎。系咁啊，嗌足三个礼拜，咁咪收工噶啦。嗱，跟住就系呢，呢个啊又系好鼓励嘅吓，鼓励得嚟有少少欠气谦卑，谦夺取全国胜利，只系万里长征嘅第一步。嗱，而家讲紧一带一路犀利，逐句嚟先系。

咁你而家调翻转头，唔系喎，万里长征嘅开始喎，先啊，系啊嘛，系啦，佢而家调翻转头咧，你而家我而家全国胜利咗啦，<的>只系万里长征嘅第一步。嗱、嗯，你谂下，帮你万里长征嗰班人咧会点谂？咁我万里长征嚟做咩咧？我谂住万里长征系为你全国胜利，嗯、你而家既然已胜利，我都未行第一步，原来。系啦，即系佢 grand 嘛有时。 系啦，所以呢句嘢咧，我覺得咧，即就係、是、只只只要我們踏出萬里長征的第一步，嗯，就可以奪取全國勝利啦。係啦<的>，<的>但係佢講，因為毛與六寫之前呢已經係全國勝利咗噶啦嘛。你明唔明啊？毛與六寫之前係萬長征後邊。嘅<的>。咁啊去翻第四十八條啦，即係你係指老虎咯咁樣。係啦，唔係其實佢暗牙，但係。 跟住陪佢萬里長征嗰啲人喺度拗頭嘅時候，咁我萬里長征嚟做咩呢？你又全國勝利啦，你又話我而家都未行第一步，所以你咪紙老虎咯。跟住話哦，你咪反動派，我係咁理論上我係反動派，咁你就係紙老虎啦。咁佢就好亂啦，咁好亂啦。我話晒，揦住支槍幫佢萬里長城，而家我又係紙老虎，又有少少著火個身。哇！咁啊，真係去到呢度呢，其實你就你就揦嘢，你搏佢唔到嘅。但係跟住呢，有一句啦，就係中國人民從此站起來。哇！ 依個依犀利，依個就係大包圍龍門啦。係啦，係，真係任何時間。因為原本係四隻腳㗎嘛，係你原本唔係你全部任何時間喺你生活上啊，你一起身任何時間都都得咁容嘅。係啦，係咪先鬧鐘個 setting 啊？你可以 s 到。中國係你名，重字爭字大。嗱呢句呢句嘢出咗之後咧，一路再演化咧。 就變成張國榮嗰首名著啦。 <Stand> <laughs> <laughs> 你諗下影響幾大？係啦 <laughs> <laughs>，張良其實係毛澤東嘅其 fans 嚟嘅，即係你別再要坐低啊嘛！坐坐坐,<的>坐,坐會坐咗。一世。係啦，你就要從此站起來。係<的>啊，掂曬。好。嗯，跟住呢句咧，亦都係啦。啊，又係黃師弟講俾藍師弟聽，藍師弟又可以講俾黃師弟聽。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犯我，我必犯人。哇，好有好有呢、這個即係、就是、哲學，我覺得喺中間。係啦 <laughs>，有。有

我請食飯。唉 <laughs> <laughs>、啊，失業又冇嘢做，又冇錢，又好肚餓，可以點呢？唉、hey,，Candy 仔，失業又有咩可怕呢？嚟過嚟，叔叔請你食個杯麵先啦。唔使咁費翳嚟七五九啊！杯麵就梗係去七五九啦。

你唔係聽緊香港電台，你聽緊嘅係二三四 channel。啊，係，你食咗飯未啊？食咗豆腐火腩飯未啊？ 有幾句有一句咧？依句咧，我唔係好明嘅。自信人生二百年，<我>會當水擊三千里。呢個即係要再印證一下，係咪我打錯字？係咪 Web 出嚟㗎呢個？你試下 rap 出嚟。自信人生二百年，會當水擊三千里。你點解水擊三？千？即係咧，你啊，擋水擊啊，嗯，即係俾水嘅攻擊，嗯，三千里你諗啊，嗯。 太平洋幾多千里啊？係咪其實係講大西洋幾多千里啊？真係即係一掌咁打埋嚟，佢咪講 tsunami 啊，海潮，即係海潮啊！海潮咯，係啊，即係海潮。佢咪預言海潮啊？其實係啊，點解自信人生二百年，唔一百年，又唔三百年？哇，好好好圓啊！呢句嗱喺話你聽，唔係圓，呢個係一個喺個修辭上邊咧，佢又好細心嘅。人生啊嘛，人。 其实除咗你集体一齐，其实人都系一个个别嘅个体嚟噶嘛，系咪先？呢、這个系一，嗯、二百年咪二咯，到三千你就三，其实系一、二三、三、嗯。呢、哦、句、這個、应应该系答案嚟嘅。系啦，佢其实想讲一样嘢，即大家知道，如果知道真系嗰个潜在个意思嗱呢句啦，嗱呢句嚟，嗱呢个又系无敌嘅。你答出嚟啊！军民团结如一人。 试看天下谁能敌？佢未写文团结，佢未写后边嗰个，佢唔漏写咗。唔系呢啲要要读者去演绎嘅，系佢唔可以写晒出嚟咧。佢呢啲系要企喺山嘅山峰嘅最尖锐嗰个位置嚟去讲噶。系啦，佢百搭噶。我试下啦，头先我头先我试咗秦始皇嗰只讲法啦。嗱，你又开始悲凉都得。系系系，军心团结住一人。 试看天下谁能敌？呢个系战败啊，你非常战败啊！系啊，即系话你你又背叛咗我啦！如果你唔背叛，如果佢执紧女嘅时候，再讲呢要个又点咧？军军 <laughs> 民团结如一人，先上得啦！好，跟住下一句 <laughs> 好。 呢句又系学要学啊！大家一定要记住啊！在战略上要藐视敌人，挑；喺战术上要重视敌人。哇！等等等等等等，你等一等我消化下先。战略上边藐视哦，略。讲啲咁嘅战略，即系话 n n y 你同我打张相，即系你就即刻去整个 email 俾佢啦。屌你收皮啦咁样啦，咁但系其实你嘅心里边咧，哇又买成买行晒刀啊叉咁样谂住肥佢嘅。

凡是敌人拥护的，我们就要反对。嗯，学足系啦，我哋所以对住老萧讲，我哋二三四呢，系你嘅拥趸。系啊，跟住又对住呢个郁文讲，系我哋二三四呢，系你嘅敌人。跟住呢两边呢，就会揽住我哋啦，系啦，又会借啲咪我嚟用啊，又会俾个 mixer 我用啊，咁样系系。呢句又好紧要嘅，真系吓。因为点解呢？好简单，就系话，Canny，如果你系张 Sir 嘅敌人，系，我要当你系 friend。 嗯，等张 Sir 以为佢多过敌人，OK？大家问题啦。如果我又系张 Sir 个 friend，嗯，我又系你个 friend，嗯嗯，嗯但系你就同张 Sir 系敌人。我有啲眼瞓啊，其实。O K，唔好理咁多，咁住啦吓。个脑开始挤唔到。所以呢啲只系可以喺个。<laughs>

啊！佢真系有講佢呢句説話，最緊要聽咩啊？最緊要聽自娛自樂。睇翻舊時亞洲電視嘅娛樂幕，係啦，真係有講佢呢句噶。呢句口號嚟啊呢句其實有啲變態喎，真係。都唔係啊！香港都好多呢啲人噶。喂，係係撚對啊！係啊，即係話咁樣嘅啊，譬如阿張 Sir 咧係一個黃師弟，啊子峰個啊唔係子峰係咪啊？嗰個黃子峯，子峯咁樣嘅啊。 我又唔夠佢鬥喎、啊，嗰啲嘴刁焦焦咁樣，我當你天咁樣鬥。唔係佢鳩做啊，而家啲人話。係嘛<吧>？係啊，我,我當天咁樣鬥，但係鬥到好似贏咗少少咁啊！啲人話咧：，哎呀，你贏咗佢啊，唔好咁樣。我我當你地咁樣鬥，佢當人咁樣鬥。嗯、即係你越鬥你越低啊！你知唔知啊？張 Sir，<laughs> 你本來喺天都要鬥到落地嗰度啊！<laughs> 你撲硬街啦呢鑊嘢係咪？係。所以依句咧就有咧，將要即係話咧嗱前台詞就係話咧，如果你要鬥，嗯、你要鬥到落喺地底嚟。

咁跟住就係乜嘢問題都解決佢封鎖嘅意思係咩嚟啫？即係自閉咯，閉門閉關，閉門閉關自閉十年八年。嗱，我咁樣咁樣講，就乜嘢都解決啦。嗰陣可以啦，嗰陣一啲人死撚晒，個仲唔解決曬？歐美就要封鎖中國啊嘛，經濟封鎖封我十年八年，我哋中國嘅問題，一切嘅問題咧就解決噶啦。因為佢真係解決晒佢，我哋可以自給自足，我哋唔需要靠你嘅。OK。 呢个系个自信啦、自尊嘅一句话啦，系咪？奥运精神啊，文明其精神，野蛮其体魄，<laughs> 明唔明？<laughs> 好，领唔领会到？咩我都系嗰句，好多眼瞓啊！文明个精神，嗯，野蛮个体魄，系啦。即系咧文精神咧就要文明，嗯嗯、体魄咧就要好似啲野蛮人咁咁强悍。 即係好簡單嘅啫，呢個。你哋理解能力好低，勁低。你完全係即係毛澤東翻生，即係拎你兩個打靶。我哋兩個即係變師啊！咩？即係變師，因為講緊其實其實係周街屙屎。周街屙屎。係啦，屙屎嗱排泄咗身體嘅污衊污物出嚟，係文明噶嘛？係。係嘛？呢個精神係文明嘅，但係你個體魄咧，即係講緊咧，你屙屎呢個喺周街屙屎個行為啊，係野蠻嘅。係。但係因為你你個精神係文明嘅。 嗯，呢个周街屙屎呢个野蛮嘅行为呢，系值得谅解嘅。系明明白，请包容，包容嘅。OK，呢句啱，呢句正，呢句正，呢句正。即系基本上由个细路仔几岁开始识听讲嘢，好好向学习，天天向上。讲到佢死嘅，冇错啊。系啊，嗱嗱嗱，呢句真系一定要遵从于心啊！我们一定要解放台湾。

佢一路俾呢個嘅英國佬英國佬壓迫，我哋要救翻佢，我哋要解放佢，係啦，要將英國佬踢走。啊，台灣一樣啫嘛，好撚彩未？俾國民黨係壓迫，所以我哋要解放佢。OK，、嗯、明白未？誒、呃，都係咁意都明。<laughs> OK，嗱、啊、呢句我哋二三四嘅台號啊，哪里有壓迫，哪里就有反抗。 哦，系啦，只要唔係阿黃生嗰啲台咁，唔係個個台啦，個係啦嗱嗱嗱，呢句呢句真係唔啱，不符合國情啊！我哋係堅決反對呢句貪污和浪費是極大的罪惡。我都反對，係啦，貪污同埋浪費係最好嘅，對經濟好啊！係係係係誒，嗱，跟住就係呢個，這個軍隊具有一往無前嘅精神。 他要压倒一切敌人，而绝不被敌人所屈服。Yes，大家谂下李波事件，佢冇屈服啊？佢冇屈服啊？佢预言咗啊，简直佢一压倒晒所有海关咯。之后我谂头痛嗰个无语咯。用自己嘅方法一往无前，翻翻上去，上翻翻去，上翻翻去。嗱呢、啊、句呢句，Canny 你记住、啊，好，铭记于心啊！下定决心，系<是><是>不怕牺牲。

嗯，好，好诗好诗，羊系咩啊？羊句咯，嗯，系嘛？残咗嘅羊血一滴，射精三滴血，啱啦。苍山如海，海啊，海啊？咩海啊？苍山几多个山峰啊？ 通常一兩個啦，系咪先？蒼山如海，殘陽如血啊！佢有啲啊，軟軟地喎，啲人家系咪先？啊，海係咪講水啊？你哋自己諗啦，軟軟地啦，依句嚇。蒼山如海，殘陽如血。唉，夠啦，唔好做啦。即係其實嘅意思就係即老夫少妻嗰只喎。係啦，夠啦，夠啦。嗱，跟住呢句嘢係啦，江山如此多嬌，做埋節目名啦。 江山如此多嬌，唔係呢個古人嘅咩？唔佢有啲係套用古人，冇啊，啱用，含唔撚係啊古人抄佢啊屌！梗係啦，孤兒立志出鄉關，學不成名誓不還。係啦，即係努力讀書，聽到未啊？網台要聽啊，網台要聽啊嚇！你立志出鄉關啊，係就學不成名誓不還啊！鄉咧？ 就係鄉下嘅鄉，唔係香港嘅鄉下。嗯，係啦係啦，呢句又係啦，呢、這、句、個這個、講完算啦，唔好再搞咁多啊！獨立寒秋，獨立啊！唔好亂講啊！雙江北去，乜子洲頭嗰個骨子洲頭骨,<子>骨,骨子就係嗰只山果，係啊！哎、橙、ah, okay, <laughs> 或者洲頭，橙洲頭啊！即係出橙洲出橙橙嗰個城，成咩啊？有暗語噶～ 系咪啊？新奇！市咯，橙應該。加利福尼亞。佛山啊。佛山啊？定系潮州金啊？啊！潮州金池！即系佢喺度啦。南方，南方嗰啲啊。獨立寒秋，獨立講嘅獨立就好好。你買單，你抽好乾，即係你米撚使諗啊！係啊，係啊，米撚使諗啊！如果唔係啊，雙江北去啊，翻上北上啊，唔該。 咪周頭周頭都冇埋啊！打到啲周頭打 <laughs> 到潮州都冇埋啊！<laughs> 潮州金好，跟住<樣> <laughs> 天，蒼茫大地誰主浮沉？係<是>，嗯，嗱、啊、呢句唔好理佢啦嚇。咁出嚟嘅呢個過，呢、這個要。哇！呢句，雄關萬道真如鐵。 而今迈步从头越，算啦算啦算啦！呢个系嗱旧时 TVB 嗰啲台庆嗰啲 slogan 嚟。不管风吹浪打，胜似闲庭信步。嗱，即系啲风咧系咁打埋嚟，但系你咧就好似咧好悠闲咁样喺个庭院嗰度慢慢行，继续搞落去。吓，即系你唔怕嘅，唔使理，几大风浪都唔紧要嘅。<laughs> 跟住咧，暮色苍茫，看劲松。 乱花飞渡，迎松茸，一样啦，差唔多啦，差唔多意思啦。啦而将胜勇追穷寇，不可沽名学霸王。嗱嗱嗱嗱嗱嗱，叻 <noise> 嗱<樂>！嗯、<music> 呢啲未系有预前性，即系话咧，你系穷寇，你系落水狗，你老尾要用剩最后一气都打残你，同埋你唔可以沽霸王。即系咧，嗱咁样。 如果你有一口氣，奶咗都唔可以孤跑嘅，即系话你奶咗嘢，你都唔可以再孤。如果你得翻一口气，系啦，你有两条路你拣，系你打个大佬，系留个孤名，系啦，学个霸王咁样留个孤名，一系就打个咧冇还手之力嘅，系啦，你记住，你最后期打个冇还手之力嘅。 因為你如果留翻最後一氣打個霸王呢，你實俾佢嚼硬。O K 嗱呢件事你大家諗翻，阿阿阿松哥，嗯，俾人插到毒個仔嚇，俾人插到毒，同埋、啊、之前佢拍《霸王洗腦》廣告，你就好明顯、那個故事就出咗嚟。係啦係啦，佢就叫你唔好搞阿霸王嚇。嗱、啊啊、跟住嗰句唔讀啦吓，咁啊、嗯、講歷史嘅。係<的>。鹵蘇太盛防長斷，唔好咁多鹵蘇。 蜂蜜长宜放眼量，系啦。蜂蜜长而放眼量，唉，算啦呢句。佢呢一句咧，其实咧就系讲而家互联网嗰个生态嘅，系嘛？互联网好多牢骚噶嘛，系啊，日日屌夜屌系屌唔系屌，系咪先？唔系呢句我明。牢骚太盛就放长段啊嘛。蜂蜜长，嗱，蜂系一个放眼量啊嘛，即系佢其实预示到咧，蜂，蜂系啲咩？ 会喐会动嘅嘢嘛，系嘛、嗯？唔<吧>动系咪叫风啦？系咯，<coughs> <是>嗯、会咁喺互联网呢啲系咩啊？YouTube、Facebook，嗯，嗰啲片啊，咪会喐嘅，<laughs> 你系咪啊？就好似就好似风，佢形容呢啲系为之蜂蜜，长而放眼量啊！你哋实会系慢慢就会睇到，越睇越多，哦、就系咁。

呢句就講翻即係周星馳嗰句咯，愛即係愛你要幾多？如果要個時限就一萬年啊嘛，太耐啦。太耐啦。你睇你睇翻啲戲啊，周潤發嚇，周星馳，嗯，幾多人講過呢啲對白？係啦係啦，嗱呢句咧就講俾黃之峰佢聽嘅，中華兒女多奇志，不愛紅裝愛武裝。嗱，即係你哋啲搞嗰啲咧。

佢佢鋪晒所有跟住會出現嗰啲嘢，無語碌，真係一本正經。嗯，呢句説話，佢連康文署都講埋。阿劉光華要諗嗰啲嘢，佢幫佢諗埋鋪定啊！喂，呢句啱，下一句就係呢個嘅平機會喎。係啊，婦女要頂半邊天喎，平啲咯。會掂晒，唔係咯。係，跟住古金融、洋為中用。 百花齐放，推陈出身。哇！呢句呢句交处交处，你学中文又要学英文啊？学国语又要学英文。系啦，跟住前途是光明的，道路是曲折的。跟住香港有套戏似用咗佢啊，我记得。系啊，阿陈奕迅好似做，都用咗呢句。系，哎呢句啊，Kenny 讲俾你听嘅，世界是你们的，也是我们的，但是归根究底是你们的。你们年轻人，朝气蓬勃。 正在兴旺时期，好像早晨八九点钟的太阳，希望寄托在你们身上。多谢晒 <laughs>、啊，我净系知庄正空笑我们的。呢依、嗯、一段好，依一段好紧要嘅大佬。嗯，成个文夹就系咁样弹起噶啦。嗱呢、啊、句又系啦，又系成日引用啊。天要下雨，娘要嫁人，啊、有由他去吧。嗯，啊由他去啦。

都係有陰謀，係啦，有陰謀，每樣都係鄭子成嘅。嗱呢句講俾好多人聽啦。中國仲有一句：中國永遠不清白。」哦，我哋謙卑，謙卑，謙卑，唔可以清白。我哋國力係強，但係唔可以稱霸，淨係買啲賺人哋啲嘢，我哋晒啲以話俾人聽我哋強。嗯，係，但係我哋唔會清白。我哋唔會清白。係啦，我哋喺你個鋪頭門口屙屎，係啦。

好、哦，影响深遠。係啦<的>，<的>包你做做升官发财，你点足咗。係<的>，屌你啊，毛泽东。係咁啊。